住咗喺英國都4年啦，已經可以當講係。咁有冇一刻話喂，又有做倉，又有做書店啦？當然我哋確保咗，我哋係嚟到呢度係個人為咗，反而冇為咗追求嗰個 salary 咁大壓力嘅情況下咧，係咪舒服過以前喺香港咧？我諗喺英國學咗一個字慢，係。雖然我哋反慢，但係慢真係好嘢嚟嘅，即係你嘅生活嗰個慢係唔好咁急啦啲嘢。我喺離開香港之前睇咗一本書，咁佢都 inspire 咗我嘅。一日只做3件事，嗱唔計刷牙、沖涼嗰啲啊，你最多只做3件事。咁嚟到英國之後咧，你要再慢啲，一日只做1件事，即係最認，即係唔計你 routine 嗰啲嘢，最認真做嘅，你想做嘅只做1件事，唔好太貪心，因為對方都唔會快俾你。當你調適咗呢一種節奏之後咧，咁你冇可能唔開心過喺香港。我覺得香港個太高壓啦，行步路都要快啲。